又一個食老婆嘅主啦。食到窿窿嗰隻，跟住就天未光就開始過嚟搵到我啦，幫佢老婆揀咗呢隻，總水貨呢啲正正式式行家料嚟嘅，又識嘅，仲好靚嘅。啊，依家即刻幫你做，先幫你講咗個圈口先。我啱啱喺塔福翻嚟都冇買走嚟你呢度買啊！你真係活着大霧默默地在覓我的去路，但願路上幸運遇着是你的腳步。呢條手下咧，個種咧又好硬好老。只想將心聲透露，愛慕獨自望着路上密密畫滿的記號，像是混亂又像特別為了指我路。到處去逛，到處去看，墮入。你種靚嘅話，你戴幾耐都唔怕；你種差嘅話咧，你戴時間長咗會變黃啊。係自然光嘅，係冰冰透透嘅。哦，係真係。嗱，好似呢種情底飄露花嘅翡翠檔啊咧，老夫子工場都仲有好多嘅。如果睇啱中意嘅話咧，同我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。